大鵬哥，我最近聽人講啊，勇哥有啲困難喎。咩困難啊？唔知哦，但係佢周圍咁問人借錢，不過都年底咯，邊個借俾嘅啊？你話我哋使唔使問下啲咩情況？算啦，人哋都冇主動開口同我哋講，我哋何必去問呢？萬一人哋怕我哋為難呢？咁又係。年底啦，管好自己，冇咁多管閒事啦。走啦，入去啦，咪喺嗰度等一累啊！唔好意思，要大家等咁耐。嗱，勇哥，今餐輪到你埋單咯。吓，咁快輪到我噶啦？上次爺話埋單，今次到你啦。係哦，上次我埋單700幾蚊個，今次輪到你咯，你怕唔係有意見噶？唔係，勇哥，你請我幫佢出住錢先。唔使啦，輪到我咪我俾啦。冇錯啦，規矩就係規矩。上次阿爺話埋單食咗700幾蚊，今次都食翻700幾蚊咯。係哦，咁先公平嘅咧。大鵬哥，勇哥最近都有啲困難，隨便食啲得啦。細鵬，一碼歸一碼，勇哥有困難，佢會講噶，係咪，勇哥？大鵬哥，我呢排真係有啲困難。哦，咁你唔講，我真係唔知你有困難咯。係咁嘅，大鵬哥，我間屋咧都裝修好半年啦，諗住話過年前搬入去住嘅，而家家私都未買好。勇哥冇家私買就係啦。話買買咩咁容易？有銀先得噶。買家私要好多錢噶嗎？而家手上得萬零蚊揸住，買得咩啊？萬零蚊夠使啦！上次我新屋入伙，大鵬哥帶我去名都家具嗰度買齊全屋家私都係萬零蚊啫嘛。你屋企啲家私都唔錯噶喎，成屋家私先萬零蚊？係啊，你以為使好多錢啊？咁啊，大鵬哥，一陣食完飯帶我去睇下。得噶，不過時間咧就有啲趕。咁今餐我哋隨便食啲，一人點個煲仔飯食得啦，好唔好？大家有冇意見？大家冇問題啊？我都冇問題啊。煲仔飯冇問題㗎，我都中意食。煲仔飯啊？煲仔飯好犀利你嗎？大家兄弟一場，坐埋一齊食咩冇所謂啊！你依家條件唔係好好，等你條件好啲，再請我哋食啲好啲嘅咯。多謝你啊，大鵬哥。唉，唔好講呢啲嘢啊！服務員，整5個煲仔飯。哇，大鵬哥，呢間名都家具超市咁大間，啲嘢怕貴喎。放心啦，勇哥，呢間名都家具超市係清遠咗20幾年嘅啦，款式又多，價格又實惠。我辦公室同我屋企啲家私都喺度買嘅。係啊，勇哥，我屋企結婚張大床都喺度買㗎。放心啦，勇哥，帶得你嚟呢度，大鵬哥會提住你嘅。係啊，呢度家私又實惠又公道，我上次喺度買都好滿意啊。咁我哋入去睇啲啦。咁嚟睇啲。你好，大鵬哥，歡迎光臨名都家具超市。係，你好阿芳。嗱，今日咧就帶個兄弟過嚟睇你家私，近期有咩活動啊？有嘅，依家我哋名都家具超市咧元旦搞活動，滿2000減200，滿4000減400，滿6000減600。時間係12月22號至到1月7號嘅，咁樣得唔得咧？哦，咁都可以喎。嗱，阿芳，咁就麻煩你帶佢哋去睇睇啲家私咯。啊，好嘅好嘅，先生呢邊嚟啊。我哋名都家具超市已經開咗20幾年啦，佔地面積有2萬幾方，有家私都可以喺呢度執齊嘅啦。我哋呢度中高低檔嘅家私都有嘅。哇，呢度啲家私真係應有盡有，琳琅滿目喎嚇。我哋過嗰邊睇下先啦。好。誒，呢套都唔錯喎，手感又好，線條又唔錯，係咪真皮嚟㗎？係真皮嚟嘅，呢套沙發依家我哋搞緊活動，3980蚊就可以攞翻屋企啦。哇，實惠喎，真係啊。係喎，抵喎。呢套係頭層牛皮嚟嘅。哇，抵喎，3000零蚊啊，買到真皮。好，睇埋其他啦。好。好。呢張餐台都唔錯喎。係喎，仲帶轉盤㗎喎。呢張餐台幾錢啊？全部揀晒先一齊記啦，好嗎？又好。好，咁我哋要睇埋其他先，呢張同我記低嘅吓。
誒，大鵬哥，我揀好咗噶咯喎，你間名都家具價格真係好實惠，款式又多，真係冇介紹錯喎。咁你咁夠錢埋單啊？夠啦，大鵬哥，買齊晒先10000零蚊，多謝晒你啊！勇哥，有時候咧有困難就同身邊啲兄弟商量下，你唔講，我確實唔好先問。大鵬哥，其實我係怕因為借錢影響到我哋嘅兄弟情，萬一開到口你唔借咧，唉，好難開口啩。勇哥，你嘅性格咧我係知道嘅，你越係唔開口問我，就越識得我去幫你。多謝你啊，大鵬哥。咁你唔使多謝我嘅，雖然我中意幫人，但係咧要睇下幫邊個，幫得值唔值。而你咧，值得我去幫。走啊，走啊！輕輕叫聲，共抬望眼看高空，終於青天優美為你獻。